歡迎收睇 Elon Musk World。咁我今日咧就會玩呢個 Restore City 嘅。咁同埋今日就係1月1號啦。咁就祝大家新年快樂。好，咁我哋就入個遊戲啦。咁咧，同埋我今日咧就整咗個巴士廣告嘅。咁咧，上次就整咗嗰個巴士電牌啦，今日就整一個巴士廣告啦。同埋呢個 Restore City 呢個都有 update 嘅。呢咗呢架觀光巴士，就係呢架。我覺得頭先揸過下都好似一樣。好啊，哇！呢啲又咁，點可以咁樣嘅佢？睇下先。可以整一個城堡，可唔可以偷到呢個錢賺？冇啊！我唔識點樣整喎。我暫時而家就唔識整啦。咁咧就如果大家知道咧，你就可以喺下面留言嗰度教我點樣整。係啦，咁就唔該晒。咁啊，我就俾咗大家睇呢個廣告先。咁咧就係呢個嘅，揀翻個車先。就睇住啲人咁我就咁啊，同埋一間 description 咧，我就會寫翻落曲係乜嘢。你就如果撳就個 G 啊 G， 喺呢度就咁我一間寫翻下，咁咧就大啦，咁咧就係寫。Aiden wishes you a happy new year。2026咧，今年就係馬年嚟嘅，馬。喲，點解就有咁多㗎？城巴嘅車，你咁多，我又唔識點整。就希望大家識嘅話，就下面留言翻俾我，咁我就識點樣整。咁咧，我識咗之後就教翻大家。咁咧，如果成架車都擺晒嗰個位置，就俾好貴嘅錢。觀光巴士。
面咧成日都有啲嘢成日咁咧，我就試下揸第二架車。咁我哋試下啫，47號，唔係74，講錯咗。佢就得前面嗰幾個啫，可以揾翻嗰個曲先。咁咧就係 HK1嗰個，打翻車，跟住咩就係後面嗰個。呢個係 HK1先，我發現車頭燈唔見，對前面開唔到燈，個仔問你開唔到，嗰班唔知點解，比較快啦。而家就係 menu 嘅，差啲撞呢架車，不過結果都係撞車，成架車上埋，就係因為呢架車，咁咧就咁泊喺度。最多4個而家。反正如果撳 P 咧就拉手就有個自動管理 P 嘅係，咁你用白鼠揸都係 P 嘅。咁咧就咁你試下打73，因為啲唔知點解跳嗰個 number correct location，咁啊真係有73。我睇翻呢個63，咁啊呢個唔同料係咪？我都唔係好記得。睇下有冇佢唔同嘅，都係唔同嘅。整錯咗添。咁之後都變 HK1。我新整呢個，啲位都唔係幾啱嘅噃，是但。哇！想點啊你？
預埋添。哇，都幾危險。咁咧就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咁咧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仲祝大家新年快樂。